The person who has maintained his position on democracy since 1989. After returning to Canada a few years ago, he has been a strong voice for the Hong Kong community and was a candidate in the last federal election. We are honored to have him lead us in singing For Freedom. You can find the lyrics in the printout or online at tadc.ca. 我哋好快就會唱榮光同埋獻花嘅環節。我知道開始凍啦，大家亦都攰，但係希望你哋堅持到底，堅持落去嚇。我哋陣間再一次香港人嘅時間。大家嗰啲燈咧，其實我而家啲人而家唔會拎歌詞嘅，其實最好係大家一齊唱咧。嗰啲燈咧就我個人睇到就得㗎啦。而家咁你收翻嚟揾隻為自由嘅歌詞。喺未唱之前咧，其實咧大會頭先後邊我聽到佢話好驚大家咧凍得滯咧走咗，咁不如大家熱下身，俾啲掌聲鼓勵下對方周圍嘅人咧，同埋俾頭先嗰位好勇敢嘅手足啊！即係一直成都諗起我哋做緊咩咧？最近有人同我哋講開，即係有個好好朋友喺香港，佢話人要有力先至可以幫到人，所以咧我諗呢輪大家做得最多、最感受深嘅就係做咩啊？唉，好無奈、好無力咁樣。所以我今日揀咗呢隻歌咧。其實呢首歌1989年5月27號，當時全香港嘅演藝人上晒台，對住喺跑馬地嘅馬場，有冇人喺當時現場啊？有冇啊？有可唔可以搖啊？睇下冇邊啲人喺現場嘅，係咯，即係我哋而家我諗99%嘅人咧，就叫自己做中國香港演員或者中國香港歌手。咁就所以係幾唏噓，但係咧，其實乜嘢係令到大家會唔放棄咧？我諗係乜嘢觸動咗你最初嗰個心情，即係自己係點？我諗人都係會改變，尤其是過到嚟有好多環境會變啦，有時唔同嘅話題會變啦，人嘅朋友圈都變咗，但係你自己對一啲要求係唔會變噶嘛。係咪啊？所以今日大家仍然坐喺度係有個原因，唔需要對人交代。越嚟越少人係要對自己交代，所以今日揀咗呢首咧，大家可以上網咧就係為自由盧冠廷咧，你揾到，即係帶大家一齊唱，中間咧叫大家唱下。我喺度想講一講先。今日喺度咧，其實1989年嘅時候，中國學生民主運動嘅時候咧，啟發咗1999年嘅伊朗嘅學生，當時有一個 revolution。其實我哋其中一位當時嘅學生就好似 Leanne， 好似頭先周先生咁樣，佢今日喺我哋現場，佢亦都當時喺伊朗嗰度係因為1989天安門事件啊。I'm talking about you at the year. He was the student leader at the time, and he was representing Iranian. And he would just come by. You know how difficult Iranian has been, and he was inspired by 1989 Tiananmen Square and the students activists. 所以今日佢嚟呢度嚟支持大家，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我哋冇分邊個國界 ，for freedom and for democracy。我哋繼續多謝大家。全大志，昂揚正氣滿心間，奮勇闖出新領域，拼命踏前路。
望長途懷大志，你我永遠兩手牽，去向中荊棘滿路，淺熱汗卻未懼淺熱血，卻未懼。準備啦 ，1 2 3。為只有愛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手牽手飛不去，飛不去，當不了壯志澎湃滿世間。我哋發揮啦嚇，揾咗個歌詞。騰騰內外傳大志，凛凛正氣滿心間。奮勇闖出新領域，拼命踏前路。茫茫長途憑何氣？你我永遠兩手牽，去向中荊棘滿路，淺熱汗卻未淚淺熱血。卻未懼。1 2 3 4，愛只有，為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手牽手。壯志澎湃滿世間，要千山。愛只有，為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手牽手。愛只有，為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點啊？飛不去，飛不去，當不了你哎，大一個，要千山。愛只有，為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手牽手，飛不去。你我齊奮鬥進取，要千山這次，愛只有，為只有，你我齊奮鬥進取。
哋絕對係香港。係你我哋打開我哋嘅手機燈啊！我哋而家開始會唱呢一個嘅榮光歸香港。咁咧，你哋要有呢一個嘅歌詞嘅話咧，請你哋去 TADC.CA 嗰度有歌詞嘅，或者你自己上網搜查，俾少少時間你哋，希望大家一齊去唱呢一首香港國歌。我講嘅。OK， 好。俾掌聲佢啦，咁鬼大膽，係你講㗎咋？好，啱得啦，唔使驚啦。香港。唱國歌。我哋咧，我哋而家咧係同香港人18區一齊唱香港國歌。這土地裏再流，何以慶眾人亦奮行？何失去沉默聲響頭，盼自由歸於這裏。何以這恐懼沒得走？何以為信念從未退後？何解血在流，邁轉聲響頭，見自由光輝香港，在晚星追落彷徨雨夜，迷霧裏水流綠色，自由為站在這裏，在全國勇氣智慧有永不變。嚟時代革命，光復香港！時代革命，撐香港！撐支聯會，撐周幸彤，撐周幸彤，撐李卓人，撐李卓人，撐香港，撐香港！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加拿大，我哋唱埋英文香港國歌。Tears on our land, in wrath of despair we make our stand. Arising, would not we face again, for my God may freedom reign. Though deep is the dread that lies ahead, yet still with our faith on we tread.
Fight for freedom! Stand with Hong Kong! Fight for freedom! Stand with Hong Kong! 香港人，加油！香港人，加油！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光復香港，時代革命！我哋一定堅持到底，直至到光復香港，煲底相見。光復香港，時代革命！煲底相見。睇相見。 OK，好，OK，好。今日我哋嘅燭光悼念晚會接近尾聲，但係我哋嘅抗爭仍然未完結。6月4號正日，多倫多支聯會會喺中國領事館門外舉行集會示威，6點鐘，希望大家準時去到嗰度見到你哋。集會完結之前，我哋係獻花嘅環節，台上嘅嘉賓已經落咗。